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強啊，歡迎收睇阿強拍片啊！而家呢，我就身處於青衣嘅長康村啊，就係前面呢一度啦。我而家身處呢個位置就係長康巴士總站啊，前面呢度就係公廁啦，前面就係巴士站啦。咁呢，隔離呢度啊，應該就係起緊公屋啊。以前呢度就係社區中心啦。今日我阿強就帶大家漫遊一下長康村。經過呢條天橋就前往長康第一商場嘅。咁長康村呢條屋村呢，咁咧喺青衣已經有差唔多50年嘅歷史㗎啦。長康第一商場嘅3樓就係有一間老人院嘅。咁咧見到有啲自提點啊、速遞嗰啲櫃啦。老人院就喺前面呢度啦。咁最正嘅呢，就係商場裏面啊有一間政府嘅診所啦。咁咧今日假期所以冇開啊，叫做青衣長康家庭醫學診所。另外對面仲有一間青衣母嬰健康院嘅。喺2樓位置就有一間酒樓啦，就啱啱新裝修嘅啫。酒樓嘅名呢，就叫做星林門啊，都係全新裝修嘅，裡面啲裝修都幾新下。見到佢哋早茶都幾抵嘅喎，自選孖寶呢，就係33個8啦，可以揀2個點心嘅。地下位置就有一間惠康啦，民生嘅店鋪啊，咁呢。有間超級市場喺附近，當然好方便啦。其實佢裡面嘅鋪頭都唔多嘅，嗰啲攤位啦，前邊有一間中銀嘅，行前少少嘅啫，同埋一間麥當勞啦。呢間麥當勞呢都係好受街坊歡迎嘅，都係24小時嘅麥當勞嚟㗎。行到出嚟就係一個屋邨平台啊，見到差唔多50年嘅屋邨啦，啲樓咧都係幾舊下㗎啦，都係好舊嘅公屋啊。呢個就係 H 型啦。有啲涼亭啦，有好多長者咧都會喺度坐下唞下涼啊咁樣咯。前面就係青衣郵局啊。呢間郵局都好耐啦，基本上差唔多一開村已經喺度㗎啦，都係有幾十年嘅歷史啊。青衣郵局除咗郵局之外，就有好多鋪頭啦，但係鋪頭就會間唔中都會轉嘅。以前初即係幾十年前過嚟嗰陣時咧，就唔多鋪頭嘅。呢度多咗間譚仔三哥啦，中意食米線嘅。如果嗰啲街坊就啱啦，嚟呢邊有間71啦。初期嗰陣時候係冇便利店㗎，係可能近10零年先有便利店咯。71有間日本城啦。呢度就叫做康貴樓啊。有一間甜品嘅鋪頭，就係前面呢個位置啊，食甜品嘅。行前少少有一間藥房，同埋有一間麵家啦，食雲吞麵嗰啲啦，牛腩麵啊、牛雜麵嗰啲啦。藥房跟住呢，前面就有一間屈臣氏啊。行去前面呢個位置啦，一路行過去有啲咩鋪頭呢？呢度有一間大家樂啦，前面呢度有一間叫發記士多辦館啦。平時買嘢飲都好中意嚟呢間嘅，因為夠晒平啊，平過超市啊係。同埋有好多雜貨呢都會比較平啲嘅，都幾抵買嘅。呢條屋村都幾好嘅，風涼水冷㗎。有好多凳啊。設置咗好多呢啲凳呢，好多老人家啊、長者呢都中意喺度坐喺度傾下偈啦。對面就係有一間洗衣鋪同埋單剪嘅鋪頭嘅，單剪就70蚊啦，長者平啲喎，49蚊喎長者。前少少有一間賣水果啦，明記鮮果啦，見到有榴蓮啊、香蕉啊、橙嗰啲啦。燒臘檔啊，都開咗好耐㗎，呢啲燒臘。燒味飯都好似係20幾蚊嘅啫，25蚊啊單拼，你話抵唔抵？有間功夫茶啦，茶飲店啦，錢大媽啦，都係街市買餸嗰啲地方啦。錢大媽裏邊有啲肉啊、菜啊嗰啲啦。同埋呢，前面呢間都係新開嘅，係一間 fitness 嚟嘅。咁就係一間做健身啊，可能買月票嗰啲，可以入去做下健身嗰啲鋪頭啦。行到入嚟最篤呢個位置就係康泰樓啊。康泰樓前邊有個籃球場啦。
咁籃球場佢哋都有啲鐵嘅圍欄喺度嘅，即係防止嗰啲籃球啊射出嚟咧，整到啲街坊啊。咁呢個設計都 OK。咁咧，另外呢個位置就係一間冷氣工程公司啦，裝冷氣可以嚟呢度問下價啦。有一間骨傷脊椎專科嘅鋪頭喎，睇骨嘅喎，骨科嚟喎。有間叫長樂小食啦，食車仔麵嘅，平時咧都好中意嚟呢度幫襯嘅。咁咧有碗仔翅啊，車仔麵就有好多配搭啦。咁啊有一間百貨公司類似啲士多啦，就好似藥房咁嘅。咁啊有啲洗頭水啊，有啲乾貨啊，冬菇嗰啲都有啊，同埋有啲酒啊、嘢飲啦、零食啦。麵包嗰啲啦，呢啲逢係呢啲士多形式咧，都係幾平幾抵買嘅啲嘢。咁咧最特別嘅咧就係一間拉麵店啊！呢間拉麵店之前有啲 YouTuber 都介紹過嘅。咁啊，我記得星星大團介紹過嚇。咁啊，有機會我都好想試下星星大團都介紹過。咁啊，大家有興趣可以睇下星星大團啲影片啊。咁啊，睇下咩價錢先？慢煮叉燒拉麵就55蚊啦，慢煮鴨胸拉麵55蚊啦，油麵撈麵55蚊，牛肉飯45蚊。其實呢啲選擇唔多嘅，專係做幾樣嘅啫。好多日式嘅拉麵店咧，都係做嗰幾款麵嘅啫，就唔會好多選擇嘅。就係呢間啊，叫做木屋啊。譚志強牙科醫生啦，咁咧好多年㗎啦，成幾十年前都有啊呢間，但係今日假期冇開啦。咁啊，醫生個譚志強都好大年紀，我記憶之中都係因為始終都開咗幾十年嘅鋪頭啊嘛。好啊，前面呢間劉喜東啊，劉喜東呢間啊醫生咧，之前唔係呢個鋪位嘅，都係呢條村嘅，咁啊搬咗過嚟，即係搬咗過嚟幾年啦。最開初幫襯嗰陣時200零蚊嘅啫，我記得係價錢。咁咧依家就係要成400幾蚊啊，貴咗好多啊。係啊，咁都 OK 啦，都方便嘅，落嚟睇醫生。咁啊，前面一間街寶啦，街寶大家都知係咩嚟㗎啦，即係嗰啲好似類似嗰啲街市有啲菜啊、水果啊，有啲肉檔咁樣啦，同埋啲雜貨咯。咁咧隔離咧就有一間餐廳，都好受歡迎嘅。我今朝都喺度食早餐啊，8份8啊，8份8係好多分店嘅。但係咧唔知點解咧，我就係多數食早餐咯。但係咧入到去就係覺得成日都好似唔夠人，等好耐，嗌好耐先至有人同你落單嘅。即係呢方面嘅體驗真係唔係幾好。有時咧落完單又要等好耐啊！我真係要喺度投訴下呢間8份8。我估佢係唔夠人咯。亦都係比較受歡迎，多人幫襯。咁佢應該成日請多幾個夥計幫下手嘛。就係咁咯。朝頭早食早餐就有啲唔好嘅感受啊，就係等好耐先落單，同埋叫咗之後咧就好耐先到嘅啲嘢。咁咧前面有一間冬菇亭啦。冬菇亭都轉過好多手啊！咁啊，前面呢間叫做榮康燒味餐廳啦，榮康啦。咁以前我記得做過粥店啦、雲吞麵店啦、上海麵店都做過嘅。咁啊，而家就做咗呢個燒味餐廳啦。咁前面呢度咧就係康華樓啦，榮華富貴啊，有4座嘅。咁咧知道前面呢座就康華樓啦、康富樓啦。咁咧。H 型嘅單位啊，見到周圍都圍住晒棚網啊，都係周圍都做緊工程啊，改善緊屋邨嘅地方啦。咁咧，暫時今日咧，我阿強帶你哋漫遊青衣長康邨啊，就到呢度啦。咁咧，如果中意我呢條片嘅，支持我阿強嘅，請訂閱、讚好同分享啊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